大家好啦，又係我令咁今日咧就玩啲正經嘢，唔係直播帶貨啊，拍片帶貨。咁拼多多咧就我咁樣見到咧就有呢個即食小雲吞，咁呢隻叫做興隆和牌子，咁我就買咗六杯啦。咁佢就有呢個香辣豬骨味啦，呢個豬骨濃湯味啦，同埋呢個紫菜蝦米味。咁我就整咗個蝦米，因為蝦米個數量最多，有3杯。咁佢有入邊咧就有咩咧？嗱，我掃過去啦。咁有啲小雲吞啦，咁係好方便嘅，加滾水就食得嘅。跟住有2包紫菜啦，跟住調味粉啦，呢啲油咁咯，即係一陣間呢啲雲吞得啦，跟住就加啲粉啊，加啲紫菜啊，加啲油咁樣就食，跟住咁就食得噶啦，好方便。因為有陣時唔想落街啊嘛，唔想落街，天氣凍，咁就自己整呢啲雲吞咁樣嗱嗱聲食完處理佢就搞掂啦嘛。同埋價錢好平咧，喺出邊食碗淨雲吞都30幾蚊，唔包嘢飲。咁但係呢個我已經係30幾蚊已經有6個咯喎。咁你35蚊除以6啦，咁啊5蚊一個啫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係咯，咁好啦，下次佢同大家介紹下次再見。